Hello，Hello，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食飽未啊？咁樣其實咧今日咧，大家睇到個態度啦，嗬。咁樣我就今日咧專登鏟上門去揾我嘅呢一個鄰居啦，嚇。咁樣先自我介紹啦，我係 Raymond 啦。咁樣我身邊嘅呢位靚仔咧就係我嘅鄰居啦。啊，咁啊，自我介紹下。我叫呂德成啦，啊，住喺個鄰居嗰度啦，識開成有幾年噶啦，都係。好多年啊，我哋識得嗬。So 佢英文名叫做 Alex 啊，嚇咁樣係如果識得佢嘅呢啲老朋友啊，都係嗌你德成啊。係冇錯，冇係錯，佢哋叫我呂德成咁咯，OK，德成啊，所以係咪今日咧點解會做呢個 FB Live 咧？係因為係咪竟然係咪俾我發覺到我 Alex 係咪竟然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呢一個見證啊，尤其是係呢個 Aurora Pens 嘅不過喺未正式去分享你嘅見證之前呢，不如你同大家分享下究竟你之前係其實有咩問題嘅？其實咧，我之前咧係咪腳痛，所以我個鄰居另一個鄰居唔係去啦，冇諗住去。另一個鄰居睇到我膊頭唔平衡，又高低，跟住又腳跛下，所以佢又同我我攞住。想佢同我講，不如你睇下跌打啦。誒，睇跌打做咩啊？自己捽下得咯，所以好硬頸嘅，其實都係都。痛到未打閒咯，未打閒冇想講去睇下跌打咯。都去睇下跌打之前咧，睇下醫生講你腳做咩啊？痛咯。哦，睇下伸個腳出嚟，跟住又比較下咯。誒係喎，你呢個腳有多少唔對路啊？所以佢又冇講咩唔對路啊。嚟坐低。你知道跌打醫生跟住坐低咯。OK，坐低，聽話坐低咯。咁我用佢冇喎，真係衰得滯，睇跌打都要用人哋冇嘅做咩？真係冇辦法啦，痛啊，俾你冇啊，捉冇幾耐之後一撳喎，哇！嗰吉一撳落去喎，眼水都飆啊！真係嗰時係幾時嘅事啊？嗰時候舊年喎，舊年嘅時候咩？嗰時候係俾撳下，撳到眼水都飆出嚟啊！哎呀，冇辦法咯，痛啊，俾撳啊，誒撳咗冇幾之後冇。2個禮拜後，又好啲咗，唔錯效喎。嗰時候仲有少少嘅叫做後遺症咯。嗰時候，冇理氣啦。好咗咁多算啦，真係都繼續咁做工翻工咯。所以呢個 hold 耳針其實係點樣樣咧？你可以同大家去解釋一下麼？其實咧，咁我個腳俾撳咗誒嘛，個入邊有啲韌帶韌帶扯下，所以行路嘅時候都多少痛下咯，所以跪下好似老人家咁跪下，哇，好似仲後生啊，做咩跪下，所以又痛下又唔痛下咯，所以我冇之後講又冇理佢咯，都一直咁做工So 係成日都會痛下唔痛下，痛下唔痛下咁樣啦。係咯，就係咁樣情況之下咯，所以但係冇睇西醫啦，咩我通常都唔中意睇西醫啦，咩睇西醫係俾你 BenQ 啦止痛丸止痛藥咁樣食得多都係冇效噶啦，都係反反覆覆噶咯，都係。咁除咗呢個問題，仲有咩問題冇？我記得你同我講仲有兩個問題嘅喎。腰部有多少問題啊？有時瞓覺唔係瞓得咁好咯，所以又瞓下醒下咁樣咯。OK，咁仲有咩問題冇？或者嗰啲腳痛啊、抽筋啊，或者咩啊？抽筋有咯，瞓覺嗰時候，尤其是朝頭早，你知道我哋人瞓覺嗰時候血流之後血回流嗰時候係好慢噶嘛，所以有時所以抽下，尤其是醒嗰時候哇！嗰大腿拉抽哇！真係好痛啊！慢慢疏咗就計1分鐘幾冇事就只可以落床咯。即係呢個係差唔多係我天光嘅時候啦，瞓得最爽嘅時候啦，就係咯，瞓得最楚咯。係你一下抽啊，係咪？起身嗰時候抽下，哎呦，好似打咗支針喎！我邊度打針咧？冇人幫我打針係咪啊？OK，呢個 natural alarm 嚟㗎，即係唔係個個人都有㗎，你知冇？
咁樣你呢個咁嘅問題啦，其實都維持咗好多年啦，係咪啊？都有幾年啦，啱冇？冇啦，呢個如果後遺症嘅話，啱啱係幾個月咁咯。OK。舊年到而家咯，咪醫好咗，即係嗰個足跌打嗰個幫我醫好咗之後，就係有少少咁咯有時行路都唔順咯咁樣。抽筋啊嗰啲嘢，嗰啲抽筋咧就係即係講近來戰發生嘅都係。OK OK，咁樣其實你咁嘅問題啦，咁你就係機緣巧合之下啦，就係 try 咗呢個 Aurora Pens 啦，咁樣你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其實你自己本身有咩見證冇？其實咧，Raymond 係個鄰居嘛，咩有時睇到我行做咩拐下個腳多少痛咯，佢又介紹下 Aurora Bands 咯，所以係同佢講有幾多解釋點樣好法咁咯。咁我好硬頸噶啦，又唔中意試用嗰啲產品噶啦，所以比較唔愛啦，所以冇幾耐，自己又偷偷睇下 FB 喎。你講 FB 好多嗰啲見證啊嘛，講你睇下 FB 啊，唔愛，偷偷睇我嘅 FB 啊！穿煲咗，哎呀，穿煲咗，係咯，咩講 FB 好多見證啊，你睇下咯。我講呃人噶啦，邊度有咁樣？自己做演員做導演編劇係咪你包到晒咁所以有時得閒你睇下，彈咗出嚟，彈咗出嚟，又係喎，咁講MCO 嗰時候又冇去邊度啦，就 OK 啦，買一條試下咯，係嘛所以咁樣你着咗之後有咩反應呢？先着嗰時候咧，覺得咩呢經好似好緊辛苦啦，我唔中意着噶嘛，好似好唔舒服咯。唔慣啦，係咪？係啊，唔慣咯，跟住又難着咯，咩又腳咁穿上嚟，真係好難着下噶，真係。你想象一下，幾十年都冇着過靚經嘅一個男人，忽然之間着靚經，我肯定係唔慣噶啦。係啊，真係冇辦法啦，咩有兩個選擇，痛你嗌得自己辛苦，或者係睇醫生食止痛藥，即係咁啫嘛。咩俾自己一個突破試下睇呢個產品點好唔好咯。咁咪心啱講屙嚕嚕一條褲咩褲嚟㗎？咁神奇咩真係所以着嗰時候係好難着嘅，真係好難着嘅。或着咗之後覺得個腳比較溫唔係熱同溫唔同因為溫溫暖暖咁樣咯，跟住覺得人好似好清醒咁咯，跟住行路就 OK 咗咯。當你有時候唔聽話咯，有時候着下唔着下，當你冇着嗰時候，覺得個腳好似實下，又掹下咁咯，又冇咩順咯。所以而家係愛上咗佢係咪？日日都着係咪？咁我兩個選擇，嗌得你愛痛或者你又中意佢咯，冇辦法。啱啦，係咪？其實即係佢哋講咩痛哭無能滯自己痛嘅時候，咪其他人係 feel 唔到嘅，啱冇？咁樣你自己本身其實你着開幾耐嘅時間就開始 feel 到嗰個好轉嘅反應同埋而家仲有抽筋冇？其實咧開始咩 MCO 時間咪賣4月賣嗰時候其實係賣嗰時候咧點講應該冇咩反應啦，係覺得溫溫暖暖咁咯，跟住好瞓啲咯，跟住大概係成3個禮拜之後，先覺得有多少反應 OK 啲咯，咁樣變咗瞓到好冧咯咁而家其實都着咗有幾個月噶咯，啱冇？咁即係我喺天光之前有冇仲有抽筋嘅問題？呢個冇咯，阿冧冇咗咯，冇牙冧咗啦，冇牙冧咗咯，反而瞓遲啲瞓到自己個醒咯。哇！真係好啊其實講真啦，呢種咁嘅抽筋係咪好多人都有遇到嘅？即係半夜瞓下，瞓到好爽嘅時候，瞓到特別冧嘅時候，哎呀！忽然之間一下扯咁樣其實真係好辛苦嘅。咁樣仲有咩冇？其實咁而家你着咗都有幾個月嘅時間啦。咁而家你仲會覺得會唔舒服或者係其實我相信我睇到你日日咁樣着其實都着得好舒服咗噶啦，已經好順手係咪着到？咁我都係
正所謂你開始做一樣嘢嗰時候，梗係唔順手噶啦，咩都係阻住啦。但係你冇放棄啊，之後去學習喎，一個學習嘅心態，都慢慢試咯。試咗之後，都好順手咯，好容易着啊。有時候有時候出到去着下做咩？好似入邊冇一條褲嘅，而家唔着唔得係咪？感覺上好似唔慣咁，反而掉翻轉係。哦，係啊，真係，好似話你帶咗一樣嘢，好似話我其實好容易啊。每一日我哋都拎手機出嘛。當我哋冇拎手機出啊，誒，好似冇一個嘢，做咩冇人 call 我嘅，冇叮叮叮叮聲嘅。咁我意思啊，即係講一個日常生活個習慣咗佢啦。而家好似冇着褲咁咪。咁你係日頭着啊，定係夜晚着啊，定係點樣？通常我日頭着咯，日頭着比較多咯，咩因為講隔日我死個門啊嘛，所以每日朝頭早着去，有時候我都着去咩咯，着去拍實買餸添喎都，嗰啲眼啲都好好奇啊，睇我做咩個男人咁樣着嘅咁。而家我咪 show 你企起身啊，show 俾大家睇下。哎呀，你，再褪後少少。哇，你睇啊，幾有型啊！哇，OK，so 咁樣，Alex 最尾有冇乜嘢嘅鼓勵嘅説話啊？因為你好多 fans 入嚟，你知冇？我都未嚟得切睇佢哋嘅 comment 啊。咁有咩最尾有冇乜嘢愛鼓勵大家啊？或者佢哋睇緊嘅嘢，有冇咩説話同佢哋講呢？其實咧，我哋健康嘅問題咧，係真係自己 feel 到痛嘅。旁人都唔知道啊，你點樣嚟痛法啊，點樣嚟辛苦啊？只有通過係嘗試一啲又可以幫到自己嘅健康改善到嘅話，咁我你嘅人生嘅話變可以好好咯。所以就其實咧，我哋咧唔係以嗰個健康討價還價，即係話所以我哋係嗰個輸咗健康嘅話，我哋咩都輸晒咯。所以我哋有個健康嘅話，咁你做咩嘢都係好順利嘅咯。好似話你出街買樣嘢，咁係如果你有健康可以行得到嘅話，你冇問題咯。出就出咯。係如果係你有健康問題，之後行唔得喐，你講哎呀好攰啊，哎呀唔想出啊，咁嘅問題咯。所以健康係好重要嘅咯。所以希望你大家愛照顧自己嘅身體咯。係。真係非常之好啊！唔好同我哋嘅健康討價還價，係咪？因為去到最尾，如果有咩萬一有咩大件事嘅時候，入醫院嘅時候，係咪？醫院冇得討價還價㗎，嗬，係咪？係講得啱啦，好多人都係有咁嘅經驗啊。之後講我慳埋，唔捨得用，慳埋，唔捨得照顧健康。但係萬一我發覺到我自己本身病咗入院咗，咁我入院咗，醫生要講你問你一句啊，好多人普通上都聽到一句話，有唔有醫藥卡啊？做咩我問醫藥卡嘅？唔係你決定我唔愛入院，做咩問醫藥卡嘅？所以醫藥卡就用鐳咯。所以你儲埋咁多呢，一下冇到晒咯，好心痛啊！真係，不如我哋拎幾巴先出嚟照顧下自己身體，跟住幾巴先嚟去食下療下，唔係幾好。係喎，又係喎，嗬。OK，so 好啦，咁樣今日非常之多謝我哋嘅 Alex 我哋德成嘅呢一個分享啊。so 希望係咪通過你嘅分享，可以更加多嘅人係咪認真嘅去諗到呢樣嘢，真係健康真係冇得討價還價噶啦。咁我哋今日嘅 FB Live 就到此為止啦，拜拜。咁多位。拜拜。